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Podcast 嘅 Louis，嚟到我哋嘅 Podcast 連續30日5公里嘅 challenge，今日係第4日，多謝你，事不宜遲，我哋 Day 4 High Five。咁啊，今日要繼續答謝喺 Podcast 成立嗰陣嘅時候咧，都好重要嘅一個專業人士，佢就係卡張啦。開始成立嗰陣時候咧，一路喺財務同埋 audit 上面嘅安排咧，幫助我哋好多。咁特別係每一年嘅 audit report 啦，同埋中間上面我哋有好多財務上面咧，都係揾阿卡你去攞意見嘅。咁啊，多謝你。咁啊喺呢5年裏邊咧，係俾咗好多嘅一啲專業嘅 advice 我哋，令到喺我哋公司嘅財務上面咧，係可以穩健咁樣去成長。咁啊，繼續支持我哋，咁亦都唔好唔記得我今次嘅 challenge 咧，係為咗香港兒童醫院嘅慈善基金去籌款嘅。咁啊，希望你可以幫手出一分力，令到社會嘅兒童佢可以得到一個妥善嘅一個醫療嘅安排。多謝你。